董永，我哋咁得閒捉盤棋啊！捉咪捉咯，你估我使怕你咩鄭君綿？講明啊，唔好揾黎思文嚟幫手噶。睇你定啊！我又講明，舉手不回，依正規矩。嚟啦，捉果係你贏，請你食粉果。不過係我贏呢，贏呢難你輸又如何？我哋賢明兩家對敵，全咪求人助。若然你勝我，請你食燒鵝，係啦。呢我用鞭炮出馬把將上嚟攔阻，我督出過。回馬就中你中，有唔需食你中卒，又話如何？我有全勝辦法點怕你食我？上居一炮就快爆抄火落噃。上將，喂哥河點會咁做？即將肚餓乜都吔，你漏得幾多多？喂，總之算啦，我讓你行過好嘛？係咁，喂唔得，係咁，喂唔得，絕無規則，像點亂過河？你都懵嘅你，像點可以過河？有咩理由啊？切，我呢一仗係特別噶嘛，佢有對翼，所以咪過得河咯。哦，咁就飛象過河咯噃。呢啲叫最新步法。哼，正日奸壞，我係咁噶啦。嗱，我拉隻象過河，點都話不可。咁捉實在唔啱啊！你啲呢我未熟，天係平平，你想咁易爬上岐王座啊？實情我冇錯，你的確係輸咗仲呃我添，我嬲啊！大發無名火，最多打過傻嘅戇嘅話，我唔啱係我即刻跳咗落河。為全冇道理啊！正嘅快啊，認錯，應該將個第一交俾我啊嘛！你發夢，你發傻，乜你呃我？孤注之多，喂開心一下，無謂起風波。喂，總之算啦，我讓你行過好嘛？係咁，喂唔得，係咁，喂唔得，絕無規則，讓點亂過河？你唔俾我隻象過河，我就輸棋，我打都打翻贏噶啦。喂，你咪似隻後生仔蝦老坑噃，我食過幾晚夜粥噶。你幾晚夜粥係點啊？我架啦爹9段噶，你知嘛？你隔你一9段，吓我打到你一段段。嚟啊，出啦！出！你兩個棋王捉咗阿棋又打起上嚟，真係冇解嘅啫，唔好打啦！